呢度咧就係天河體育中心地鐵站上蓋嘅 shopping mall， 佢叫做天環廣場。咁呢個天環廣場咧係好值得你行㗎噃，好靚嘅。佢係廣州其中一個高端嘅商場之一。咁佢裏邊咧就好多奢侈品賣啦，同埋好多高檔嘅餐廳啦。而且咧裏邊嘅建築設計咧，亦都係好特別、好時尚嘅。佢個廣場周邊咧，每一個季度咧都有根據不同嘅設計理念去設計一啲好有特色嘅俾你打卡拍攝嘅地方。所以呢個商場咧如果係節假日或者係呢個假期咧，咁就會好多人㗎。咁今日尚好啦，因為我嚟得早，咁係啱啱開門啫。咁我今日要去嘅咧就係一間連鎖嘅連續6年獲得米其林推薦米芝蓮推薦必食榜餐廳。咁我今日呢張券咧就係8蚊8毫子人民幣買1/4嘅燒鵝，8蚊8毫子人民幣即係1蚊1毫半子美金就可以食到1/4嘅燒鵝，你話幾開心啊！而且呢啲燒鵝係好大隻㗎，佢唔同洛杉磯嗰啲鴨細隻，好似啲鴨酸，我成日叫佢哋係鴨酸，而且係唔好食嘅，係啲冇牙佬食嘅但係呢啲咧係好有質感，好好食嘅。咁呢一間餐廳咧就係叫做常來小聚，佢喺廣州咧就有好多連鎖㗎啦。咁就呢一間咧係新嘅嗱，佢寫住晒咧連續6年米其林嘅必食榜餐廳。咁我今日咧除咗食一個燒鵝咧，咁我另外點咗一個蔥油餅啦，因為蔥油餅咧係佢哋呢間餐廳嘅招牌啦。咁我就基本上係夠食啦，而且我仲有得打包添。佢呢個燒鵝哇，皮脆肉嫩，而且個味道相當之好。喺廣州嚟講咧，佢係最好食嘅其中之一燒鵝，而且有質感，哇，真係好好味。咁另外咧我仲要咗一個呢個蔥油餅啦，就係咁多。咁我仲食剩仲打包，都打咗一半包，我嚟夜晚食，相當開心，好好食嘅。好啦，咁我要嘆美食啦，係咁啦，拜拜。